佢哋呢度咧係有自己嘅焗爐，有啲餅啱啱焗好，大大細細，咁咪新鮮好食咯。蚊豬籠入水幾可愛，以前細個就係食呢啲嘅，都唔叫食嘅。9你要幾多先5人正價209。係，你如果要得多可以打折噶嘛。大家好，1年1度嘅中秋節又到，咁1年1度嘅中秋節咧，我又會翻去外父嗰度食飯嘅。咁翻到去咧，肯定都要帶啲手信。咁今年咧，我哋就去好又多賣啦！哇，咁多嘢嘅，佢仲全部擺晒個車仔嗰度，攞落嚟啊！成架車都係。咁有啲咩咧，就不一一細數嘅嚇。咁啊，後悔啊！仲有啲買啲細路仔薯片啊、蘋果啊咁咯，有啲米啊，各種買幾嚿水咧又。其實你係因為佢呢個可以直接係可以寄到去翻去噶嘛。我啦個重度。出發啦！好，我哋而家咧就去買餸。咁咧好少喺市區開車嘅我咧，亦都要開啦，冇辦法啦，因為今晚咧要翻去外父嗰度，我冇理由，最主要坐地鐵㗎，係咪先？其實我中意坐地鐵，其實坐地鐵好嘅，只不過太多嘢啦，又唔使轉線。咁啊點都好啦，都多嘢拎啊，都開。同埋我哋好耐冇買過餸，我哋要買啲餸。係啦，最主要係要去買盒月餅，同埋面前呢度咧就建設6馬路。咁啊，成日推介大家千祈唔好建設6馬路，因為點解咧？整路整到你睇下，面目全非，面目全非啦！而家我就知啦。呢度係有一條地鐵環迴線啦，應該係嗰條，應該準備開通㗎啦。係啦，整好就好啦。就總之，如果唔識少少路嘅，都唔敢開嚟呢度㗎啦。拉丁餐廳。如果朝頭早咧，呢度仲恐怖，好似打交咁嘅。嗰啲出嚟嗰啲車啊，直行，因為前面一直行咧，就已經係東風路嚟㗎啦。有啲咧唔守規矩嘅就要逆行。咁我哋咧就喺前邊往右轉。哇！整成咁我真係認唔到喎。認到啦。塞車。原先依度都仲可以穿出去，而家又變到捐過嚟呢邊先穿到東風路。我哋啦有東風路啊，咁東風路我都成日揸㗎，都認得到嘅。點解會呢條路冇乜車？因為呢度實線嚟嘅。東風路係唯一一條係冇交通燈嘅路。以前到路尾會有。係啊。去到同埋咧係以前係唔俾踩單車㗎，踩單車罰20蚊啊。長期都唔俾嘅，不過而家都唔係㗎啦，即係以前就話唔俾踩單車嗰個年代，而家周圍都係單車，你只要踩去上邊就冇問題嘅。踩人行道上邊，啲大把共享單車停喺上邊啦。呢度就係好多寫字，東風路好多寫字。即冇天河之前咧，最繁榮就係東風路。應該係啦，因為啲寫字樓喺晒呢邊嘅。冇錯。不過有啲都係新起啊，以前得嗰幾棟嘅啫。咁啊，後期開始有天河啦，咁就呢啲就吉晒。嗱，咁喺我哋前邊呢度咧，右手邊呢度就係正骨醫院啊。咁咧佢會搬啊，講咗好多年，而家終於搬，好似已經係啊，已經話搬去8院嗰度附近，正骨醫院啊，正骨醫院市正骨醫院，正骨好出名㗎嗰度，我女都嚟過幾次正骨啦。冇錯，呢度咧先至係中國銀行總行廣州分行。咁咧就呢度就換好多美金啦，可以。係咪？我唔知啊，梗係㗎啦。我嘅曾經一份工喺度，變入唔到嘅，激死啊！呢個係廣州醫科大學少年宮啊，嗰度係。哎呀，呢個好鬼多。因為整緊地鐵，所以咧多人。咦？同源飯店啊，喺度變咗。因為整地鐵，以前就係呢個位咧就好多玩雀㗎啦。而家整地鐵啦，咁樣嘅整咗好耐啦，流花公園咧，差唔多搞掂啦。流花湖搞咗好多年啦，已經。底差唔多係咁上下。嗰啲地鐵。嗱，呢度前邊右邊轉過去咧就係西環路啦。係嚟到康王路北路，我一路行咁就可以去得翻去上下九。係咯，成個荔灣呢條路啊，算比較正經㗎啦。算比較正經㗎啦。係啦，比較闊啦。
康王路、中山路都窄到死㗎。就喺呢個市中心呢停車場，我為數不多識得停嘅停車場，就喺呢度轉右。10年都唔會喺市中心停車嘅。喺市區揸車咧係要好熟練先啦，仲有千祈唔好急。停車又煩，停車費又貴，而且呢度咧仲要鏟上一段行人道，永遠都係最大嘅，永仲有遠。你睇下，呢度已經算好啦，而家起咗個立體停車場。如果冇嘅，你都唔知喺邊度停啊，附近。佢瞓喺度嗰架車啦。咁呢啲咧喺以前煙廠停車場啊，立體式嘅。咁啊12蚊一個鐘，對面就係城光匯咯。咁啊，我哋咧就去買啲餅先。話說係咁嘅，因為其實之前咧已經攞咗啲月餅翻去俾阿外父大人㗎啦。咁啊攞過一批嘅，咁但係咧即係因為今日翻去咧就總唔能夠空手㗎，係咪先？所以咧都會再買一啲，買完咧咁啊即係有啲攞下翻去啊嘛。咁我哋去邊度咧？我哋去榮華樓嗰度買啲人咧。之後榮華樓咧就喺前邊嗰度往左轉，咁啊過去就榮華樓啦。買完之後咧，我哋再往右轉翻過嚟龍津路市場買少少餸。係啊，我哋已經好耐冇去過龍津路啦，面前呢度世通街。差唔多到端午節啊，到中秋節嘅時候咧，天氣就開始降溫㗎啦。有好多觀眾問我啊，從究竟幾時開始翻嚟玩好咧？如果中秋節之前咧，基本上都冇乜邊日係凍嘅，除咗打颱風啊，譬如早排打颱風啦，凍咗幾日，或者落大雨啦。咁但係其實確實咧，過咗中秋節之後咧，偶爾啊，你係會開始早晚係會有少涼風。咁如果過埋國慶節即係10月份之後啦嚇，咁啊仲會係早晚都會涼爽啲嘅。不過咧，換着喺中午正午時段咧，其實一樣係咁熱嘅啫。佢哋兩個咧就去睇狗仔咯。呢個係寵物醫院嚟嘅，醫生喺度醫啲狗狗啊、貓貓啊嗰啲咯。10蚊3卷，大家快啲入嚟睇睇。不能雙扣，不能雙扣。限時活動優惠。講翻今晚，其實今晚咧就勁啦。今晚咧翻去同成個老婆嗰邊嘅家族啊，佢啲堂兄啊、表兄啊嗰啲咁嘅食飯，即係包括我外父嗰啲大哥啊、大家姐啊、細佬啊各種嘅，總之全部人坐埋一齊食飯。咁咧就大家族聚餐，咁啊好多好嘢食嘅。通常咧都會買海鮮，一年2次，或者有時會3次啊。端午咯。端午啱啱過去一次就冇。端午唔聚嘅。主要就係中秋同過年係嘛？呢個大聚餐嘅坐低大家食餐飯咁樣嘅。咁啊通常因為開咗海鮮市場咧，都係呢5、6、7年都係食海鮮㗎啦，係嘛？今晚去邊間啊？都係嗰度咯，韓香居。都係韓香居。因為嗰度比較。個去到嗰度都比較係，大家去嗰度方便，揸車又方便。就算唔揸車，行路過又方便。即係上次外父請食飯嗰度，其實大部分時間翻到去都係韓香居。有啲係會住得遠啲嘅，因為嗰度係廣佛交界嚟嘅嚇。翻到嚟龍津路對面咧，和業廣場。大家翻到嚟呢度切記要小心嗰啲電動自行車。每一次嚟到呢度，我都記得佢一位頻道嘅觀眾喺度俾人扭親隻腳，要去睇醫生咯嚇。因為我而家係笑住講嘅，其實好陰功啊嚇。廣州嗰啲電動自行車真係咁嘅啦。我都唔使多講啦嚇，我再講都口臭㗎嚇。津路係好有味道嘅一條路嚟嘅，無論係龍津中、龍津東、龍津西。咁我哋咧去榮華樓咧，就係廣州其中一間最老字號，唔係其中一間，係直頭就係其中一間最老字號嘅。應該只有陶陶居係同佢齊名咯。不相伯仲嗰種咧。咁但係如果講到名氣啊或者體量咧，仲夠過廣州就喺前邊嘅啫。不過講到即係佢個生意
大細咧咁啊，陶陶居勁好多係佢俾資本收購咗啦，已經。資本收購係啊，全國都有啦，深圳又有好多地方都有啦。或者上次我哋廈門見唔到嘅嚇，都係菜蘭勁啲嚇。喺社交媒體上邊咧，呢間鋪頭都好出名嘅。不過我覺得如果翻到嚟龍津路嘅話咧，冇乜必要咯。我覺得都食過好多次嘅啦，都係要排隊嘅。又或者呢個啦，成行米芝蓮，即係旺角330萬咯。18浦南路，大家都知道邊度賣海味嗰度咯。賣鋪啊，呢個係鋪嘅價錢啊。13行馬路，好好租啊！呢啲賣衫嘅好好租㗎，而且佢咁高。仲有咩388萬買呢啲好定係買廈門嗰啲舊屋好啊？梗係呢啲好，梗係呢啲好啦。廣州呢個價錢啊，喺廈門啊都唔知買爛屋乜啦。買咗間爛屋咯。佢咩屋咧？嗱，如果喺廈門啊383，但係佢對面咧嗱，好似呢啲咁樣嘅格局，係樓下嗰層唔包樓上啊。係啊，咁咯。啊，樓下2道門，其中1道門應該係啊，嗰度應該仲有2伙人嘅。仲有一間好出名嘅連鎖式餐廳，已經變咗連鎖式㗎啦。咁咧就係好出名啊！超記又係好多古仔啊！我喺佢哋啱啱開始發跡嘅時候，其實我冇喺嗰度食過。咁變到依家咧越嚟越生意越大啦。亦都係有好多人咧對佢有唔同嘅睇法。我未食過，因為始終每間分店出品都有多少唔同啦。反而咧，其實喺超記啊，老闆啊，以前啊係我阿嬸嘅工友嚟，即係1980幾90幾嗰啲年代係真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呢個因為佢叫超記啊，我堂細佬即係阿嬸個仔啊，又係叫阿超，不過就唔同一個字嘅，係好得意嘅。咁堂細佬阿超咧就經常去呢個超記度黐餐嘅，好抵死嘅。不過都俾翻錢嘅應該，咁但係就始終堂細佬冇帶過我去，咁好少食過啊。始終我食過煲仔飯咁多，都認為真係萬興係最好嘅。好，終於嚟到第一個 location 咧，就係對面嘅榮華樓啦。我哋去買啲餅。到中秋節咧特別旺嗰啲生意，我仲要喺門口排隊添。唔係，咁我哋簡單買啲餅。嗱，仲有我哋買翻去嘅標準係咩咧？嚟得榮華樓就唔係買好睇，而係要食得到嘅，就唔會買嗰啲個盒靚啊，裏邊唔好食嗰種咯。金裝純豆沙88唔貴嘅，呢個係130蚊。呢個咩啊？陳皮豆沙，好少食到陳皮豆沙。係啊，不過我想要買5人嗰啲。買5人我哋。因為金腿鹹5人禮盒。嗱，呢個諗咪就係哇，仲有呢個咩七龍珠？你想買呢個俾阿公食咩？7個蛋黃啊，唔好啊，7個蛋黃啊。買個5人。5人。哇，咁唔係啦，嗱，如果係再經濟啲，呢度仲有組裝添，你可以砌唔同嘅口味啊！買月餅買到咁樣嘅，都叫平嘅裏邊咧，呢個係最好嘅啊！你唔好講88蚊一斤嗰啲，我哋買過啦，咪睇過冇買過，邊度捨得買？平時咧都係有餅賣嘅，唔係係今日先有嘅。有經過啊，其實都可以買麵包啊、蛋糕啊，同埋仲有呢個叫做豬仔餅啊，佢冇個籠嘅啲款，有啲係有個籠嘅，又或者好多嘅麵包。呢度有籠呢種啊，買個翻去俾阿琪琪啦喂，有個籠呢種啊，我哋細個咪食呢啲咯。佢哋呢度咧係有自己嘅焗爐，有啲餅啱啱焗好，大細，咁咪新鮮好食咯。買呢啲豬仔，買2隻啊！唔同嘅種類，呢種係細粒嘅啊，38蚊一斤。係嗰啲咧就送禮嘅，呢啲咧就攞翻去俾老人家食。因為佢得一間啊，佢自己做啊。係，全部都係自己自設工場。呢個工場。雞蛋仔啊，你想買幾開心？又買啲燒口棗啊咁樣咯。同埋咧，大家如果係啱使我影片啊，唔知啊，樓上仲有飲茶同埋聽曲嘅。老婆咧而家就喺度不停揀緊，跟住個女咧就揀咗幾款自己都想食嘅，
咁啊都係買翻啲好，唔係淨係得個好睇嗰種咯。18蚊豬籠入水幾可愛，以前細個就係食呢啲嘅，都唔叫食嘅。蝦蜜關嚟嘅。呢種啊，先頭見到原來係15蚊一個，發財金豬呢啲拜神佬啊，敬祖先。你睇呢啲 Hello Kitty 月餅，買咗182蚊，有一袋㗎啦。可以啊，好運連連，好運好年啊！咁得意嘅咧嚇。月餅就買完啦，我哋而家咧就翻過去龍津路市場買少少餸。咁我買完之後咧，咁就揸車翻去外父度，因為咧呢度中山7路啊嘛，其實嗰度中山9路好快嘅，幾唔識都好，大家都知道由7到9唔會好耐嘅啦。既然都有揸車嚟，梗係用到佢盡嘅原則。又咁啱嚟到龍津路市場，冇理由唔買啲菜翻去啊！屋企人食晒啦，因為近期少咗去買菜。咧買菜就係我哋嘅日常嚟嘅啫，唔係特登拍嘅。有咩特登嘅傻嘅咩我係咪？咦？呢度開間新嘅剪頭髮嘅喎，15蚊一次係收尾。同埋水果店咧，差唔多到中秋節咧，水果店生意就好。剪頭髮洗剪吹44啊！美心嗰啲月餅榮華樓美心300，榮華樓就係150蚊一大袋咁咯。廣州酒家又平嘅。原先咧我就話嚟呢度睇下有冇買嘅，後尾咧喺山姆會員店啊速配咗過嚟嘅啫。呢啲應該都有，而且價格唔會好貴嘅。咁啊，但係冇買就算啦。都有超市啊。同埋呢度又開間新嘅，廣州嗰啲餐廳真係越開越多嗱，即係你唔好話大餐廳、小餐廳又好，係咪？又有啊！我對面仲有好旺場嘅點都得啦，夠晒熱鬧。如果大家要翻到嚟係都要去點都得咧，其實我推薦呢間嘅，即係你先唔好講啊點都得點，嗰啲唔理嘅，最緊要坐啊食得舒服嘅啫，又唔係買法國手袋係咪？如果講咁多間點都得，呢間我認為係最有風味嘅啦。飲茶飲嘅環境，你唔好理佢點樣又話點樣100年、200年、500年，係嗰啲咧就係底蘊古仔，營銷。我覺得舒服。但係點都得咧，就先唔好諗嗰啲嘢。咁啊，然之後咧就其實幾好嘅。不過點都得咧，我哋食過一次喺嗰間叫咩？人民北路嗰度咧，嗰間係差啲喎，炸嗰啲嘢，哇幾鬼難食啊！又食翻啲腸粉啊，正常嗰啲唔好食炸嗰啲啊。雞專門店呢間好啊！我哋中完招之後咧，咁啊即係尤其係個老婆啊，成日話想飲湯，這樣那樣咧，就係嚟呢度嘅。咁但係咧食過之後咧，可能嗰日佢狀態不佳定唔知點咧，人哋分配咗樓下一個座位，飲唔到啊，成身唔舒服之後咧，仲話好焗，搞到幾鬼唔舒服啊！都已經唔記得幾時嚟過龍津路市場買餸，係好耐。通常我都係咁嘅，一嚟咧成日都嚟，一個星期嚟2次，一係唔嚟咧就半個月都唔嚟咁嘅。咁我唔知而家啲蔬果啊、菜價又變化成點啦。
話2盒減99，2盒㗎。2盒減，佢減得99，你諗下，係嘛？209，你要幾多先？ 5人正價209。係，你如果要得多可以打折㗎嘛？哦，9，全部加埋咯。全部加埋俾幾錢？160蚊啊？170嘅咁上下啦嚇，仲有一袋有呢度有一袋啊。其實食起身都係咁嘅啫嚇。如果你話要送禮俾嗰啲合作伙伴啊，咁就要買廣州酒家。因為佢係即係應該榮華樓呢個好食啲，因為佢自己係啦，廣州酒家係工場做嘅，呢啲咧就喺現場做嘅，唔同嘅。從中秋節開始咧，大家就會有一種過節嘅心態。咁啊，接落嚟有國慶節啦，連放好多日假。咁有時候如果同中秋節一齊嘅咧，有可能會放8日假。咁啊，然之後又到做冬啦，接落嚟做完冬咧，咁啊話過年啦。一年呢半年裏邊咧有4、5個大節嘅，過完年啊又元宵啦，元宵完之後甚至乎有清明添啊！咁啊先再端午，端午之後咁就正正式式喺半年嘅大節就過咗㗎啦。咁啊，從而家開始過節，仲識得招攬生意添喎，派埋隻雞出嚟。其二過而家啲海鮮應該比較平。呢啲係東星斑40蚊1斤嘅喎，市場。不過咁係，龍津路市場幾時都咁多人嘅，疫情嗰陣都係咁嘅。有啲老細已經賣晒啊，收咗工嘅喎。生菜好啊，好。呢個叫咩啊？乾水生菜，雲南產地，3蚊1斤，合理啊！買咗2棵生菜2蚊4，跟住咧掃到個紅包喎，2蚊1就淨係俾，嗱靚女俾到啦嚇。以往嗰啲紅包咧都係1、2分錢啊，今次2毫幾子好似賺咗好多咁嘅。呢啲咧係支付平台俾嘅嚇，同埋商戶冇乜關係嘅。哇，開始又多翻啲青瓜啦，而家唔貴喎，2蚊半1斤。嗱，龍津路市場永遠都係咁多人。係咪冇講錯咧？賣緊絲瓜啊！今日老細好似換咗人喎，知咧佢賣嘅蔬菜都唔同嘅。嗱，我哋咧又擺咗烏龍啦。阿老細咧嗰個二維碼咧唔係佢嘅，佢唔記得咗攞出嚟嘅。咁啊4蚊，咁啊我冇問題嘅，佢識個老細問佢攞翻嚟得㗎啦。所以咧大家咧掃碼嘅時候咧，你要睇清楚咯。薯仔1蚊半，哇平啊！差唔多到中秋節咧，中秋節期間啲菜就平㗎啦，開始，因為秋天啊好收成，一有收成啦，咁啊自然會貴。潮州娃娃菜2蚊半。生菜2蚊半，咁啊都正常價錢喎。嗱真係一到秋天咧，物價平翻晒嘅，因為產量大，貴得去邊啦？係咪？農民都係你賣唔出去，都係吊啊，攞嚟搞咩？唔掂噶嘛。而家平咗好多，一啲唔算最精神嘅節瓜1蚊2。微信收款4元。咁樣我哋咧就買咗7、7、8、8啦，咁啊即係簡簡單單買幾條菜就得㗎啦。而家就去攞翻車，咁啊即係差唔多1個鐘嗰度都嚇，個鐘又計多12蚊唔抵啊！哇，越夜越精彩喎呢度。咁我哋去前邊攞翻車，大概呢度搞錯。而家我哋就去食中秋餐，中秋大餐。
中秋聚餐啊，唔係家庭聚餐，家族聚餐。家族大家族。係啦。先頭我哋喺度停咗29分鐘，啱啱好12蚊。12蚊一個鐘㗎呢度。係啊，已經算平㗎啦。所以點解我哋嗱？你睇下我哋咁趕，如果我哋稍為喺呢度3個鐘，買多條菜慳咗少少，咁你就36蚊停車費㗎啦。冇12蚊，淨係俾1個鐘先停咗。我嘅意思呢，即係話你喺出邊街流蕩喺廣州玩，隨便停你都3-4個鐘㗎嘛。咁如果係咁，我當你3個鐘，你得30幾蚊停車費。咁你不如打車。係啦。所以點解我哋呢喺市區一般都唔會話揸車就係咁解。就算要揸都儲埋啲嘢一齊做先揸。廣州係最貴嘅，全國嚟講最貴停車費嘅。中山八路最多咩嘢？你講最多咩？最多交通燈。係啦，東風路係一盞交通燈都冇嘅，即係東西走向嘅有幾條路噶嘛。就中山中山路、東風路，咁啊環市路，仲有一個元江路，呢4條路東西走向。呢個107啦，總站喺呢度。咁如果你話想話2蚊雞咁啊遊廣州咁都唔差噶。就係即係因為喺地鐵你係睇唔到廣州嘅城市面貌噶嘛。咁佢呢部呢係經過廣州老城區嘅主要嘅道路同埋景點，咁你係可以2蚊遊廣州，坐2樓。終於我哋又嚟到海寶漁村海鮮酒家，食過好多次啊！哇，停到滿，好生意。而家應該休漁期停咗咯喎，結束咗咯。係啊，咁我哋咧就次次都係翻嚟呢度食㗎啦。呢度有海鮮食。係，同埋阿部長都知道我哋中意食啲咩啦嚇，只能講到咁啦嚇。嗱，呢度咧就係海寶漁村海鮮酒家，今晚咧我哋就喺呢度食啦。哇！咁啊啲客人咧陸陸續續就翻到過嚟㗎啦。哦，荷香居啊，唔係海寶啊。哇，超級多人啊！今晚好人啊！我哋應該訂咗6-7圍到啦。見到外父啦，正面好影佢啦。通常咧呢啲聚會咧最開心嘅件事情咧，就喺呢度可以見到啲小朋友跑嚟跑去嘅，幾開心！你睇下小路，哇！嗱，又嚟一個啦，呢啲咪童年回憶咯。呢呀怕走啊佢，係啊，佢哋都係統一叫我姑丈嘅。嗱，跟住又嚟一個啦，呢個就大啲嘅，識轉嘅，嗰啲係匿去後邊咁樣玩咯。咁啊，梗係有大人睇住嘅，哇！通常咧就會先上個點心嘅，呢個就係馬拉糕嘅。通常咧唔係餐後上嘅，餐前上。不過通常咧我都唔會食住，跟住留翻嗰個胃營養嚟食海鮮㗎嘛。接落嚟咧就到湯啦，哇！呢個係咩啊？呢個咩羹啊？哇，幾勁！睇下咩料？呢個係冇魚翅㗎，講清楚先。普通嘅啫，有啲肉絲啦，有啲浮皮啦，就係咁啦。呢個叫做冬菇啦，咁啊蛋花啦，各種啊，好普通嘅啫。不過你唔好話喎，飲落又幾好飲嘅喎。佢好鮮啊，有嗰啲肉味，同埋咧，我都同大家證實咧，其實我飲咗好多年嘅啦。佢係唔會有味精嘅，我飲咗好多年。接落嚟到呢個咩啊？叫水晶雞，下邊有個盤熱住嘅。隔水晶。通常呢啲部位都係我最中意食嘅啦嚇。至於我咧，而家仲喺度飲緊呢碗湯。咁如果佢再多啲韭黃咧，咁就原味嘅。不過而家都好好飲。接落嚟到呢個老婆鹹雞，咁乜佢講我都知啦。通常呢一嚿會唔會好鹹咧？雞俾我咬過，而家仲咬緊，好入味。肯定唔係肉肥雞嗰種嘅，你會見到啦，係咪？唔係肉肥雞嚟嘅。咁樣蒸住又幾有風味嘅，好過成日食。
嗰啲白切雞咧。咁通常咧咁樣煮咧就係唔會有薑葱噶啦，就係食翻佢嗰啲鹹雞裏邊嗰啲汁嗰啲味咯。接落嚟到燒鵝啊，呢度啲燒鵝係好好嘅。上次食過啦，係嘛？自己燒啊佢。因為自己有工場啊嘛。自己難咧，燒鵝佢係玻璃皮，呢個係咪叫玻璃皮啊？同埋咧幾邪惡嘅呢個燒鵝，就唔敢食咁多嘅。但係就真燒鵝嚟嘅嚇。至於咧仲喺度咬緊嚿雞。燒鵝咧未擰走，夾翻嚿先啦。下邊呢個部位咧就係個燒鵝髀嗰堆啊，即係嗰個頭啊，都幾肥啊！阿師傅冇切走，咁啊點少少啦。呢個咁肥咧就不必啦。咁再嚟咧，隔離呢個蒜蓉粉絲蒸帶子啊嚟埋啦，鮮杯係呢個係可以救病一下，不過哇幾邪惡，仲好實淨啲。嗱果然係唔同嘅嚇，呢層皮好邪惡，但係好好食，咬落去咧未至於到話爆汁，但係脆咯。過節梗係要有蝦㗎啦，咁啊蝦咧落手都得㗎嚇。自己買嚟加工。與此同時咧，魚亦都到咗啦。上菜就係快，我仲喺度食緊嘅燒鵝，魚啊各種啊已經擺晒喺度，繼續食啦。好入味啊呢個燒鵝，但係佢就唔算話好燶嗰種嘅，同埋唔算太鹹咯。呢個部位嘅九節蝦咧啲肉就挖出嚟先，剝咗啦俾我啦。九節蝦啲肉咧就爽口啲嘅，咁啊但係如果講到話蝦味咧，就我更喜歡食基圍蝦，但係基圍蝦你又冇乜肉嘅，得個頭嘅啫。九節蝦咧就精神啲、大隻啲，過節都係會食翻九節蝦嘅，爽啲。同埋呢隻都新鮮啊，未食都知㗎啦，因為都食蝦我都有啲經驗。既然咁啱嚟到，又試下咁喎。蒜蓉蒸粉絲，阿師傅煎杯成日講蒜蓉蒸粉絲，呢度咧就要救病一下啦嚇，嚟啦，兩隻都係我嘅，搞到而家係咪？呢度啊有少少偷懶啊，咁啊既然啲嘢都掂過，攞埋啦嚇，就試下啦。老婆就話呢個蒸過火我唔知啊，但係咧就。首先講清楚先，扇貝係我扇貝係一個我好中意食嘅東西嚟嘅，我對呢個要求都好高，唔好咁多油。第一，第二，呢度有個小問題啦，佢連個殼都黐埋出嚟嘅，咁關唔關人哋店家事咧？哇！你睇，係咪？好彩我真係夠細心嘅，如果唔係懟埋個肚咁啊麻鬼煩啦。但係又幾肥嘅真係。我試過啦，冇經過火啊，就係佢嗰啲粉絲再剪散啲就好嘅。切得唔靚啊！切得唔靚，全部黐住嘅。因為佢切嗰時係少啊，扇貝肉。即係你嗰嚿係冇扇貝肉㗎。1開2啊嘛。係啊。呢度係2隻先至為1隻㗎嘛。係。因為佢係1開2啊，啲肉喺晒你呢度。係咪我夾咗2嚿嘅，都肥嘅下邊呢個。哇！呢度咧上咗1/3，又嚟一個啦。呢個係蒜香骨，仲有啲薯條添。接落嚟又到丁腩啊！成日話翻嚟食飯係會有丁食噶嘛。接落嚟試下呢個魚啊，多寶魚。唔知啊，等陣先知。等陣我哋去影下今晚要使幾多錢啊，同埋係要知道幾多圍先得嘅。新鮮啦！曾經有一段時間，我老豆成日買多寶魚翻嚟食啊，係成日。跟住後尾就冇買咯。而家就冇問題。係啊，多寶魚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我老豆蒸魚係好鬼渣嘅，好渣嘅，根本唔識蒸嘅，成日蒸老嘅，又怕唔熟。阿媽話唔熟點食啊？係嘛？咁所以咧，佢就成日買多寶魚，不過後尾就冇買啦。最穩食起身又夠滑，
係幾好嘅，呢啲邊而且又唔算好貴。就算屋企食又得，宴客又唔會太過失禮人。而且多寶魚有個好處咧，冇乜骨啊，走咗去咯。接落嚟仲有個湯添，呢個都唔叫湯啊，蔬菜嘅。呢個等一等先，太飽啊，好多嘢食，份量咧就一定夠嘅啦。即係好唔好食呢樣見仁見智啦嚇，咁你梗係唔夠順德人做得咁刁鑽嘅，咁咧都係啲點講啊意頭嘅美食啦嚇，但係咧份量就一定唔會令你失望，絕對冇可能會失望嘅。而且係呢個中牌啊，不過就算例牌都唔細嘅。係意頭餸都要食㗎，係咪先？合桃，我要多啲合桃。唔錯，夠啦。咁至於呢個鱔咧，通常我都唔係好食嘅，因為咧，即係我唔係好中意咁樣食。唔係人哋話咧，嗰啲唔好俾啲貓食鱔啊！啲貓食完鱔就會去捉啲壁虎啊，好似話擔啲蛇翻嚟嘅。即係嗰時講話啲貓唔可以食冇鱗嘅魚啊！佢食冇鱗嘅咧，佢就揾翻嗰啲冇鱗嘅嘢翻嚟。擔條蛇翻屋企咁。至於個女咧，最中意食就係呢個薯條，下邊有啲薯條嘅，仲有薯仔味添啊！咁犀利。接來咗呢個係好有戒心。我好驚佢係嗰啲咧，中間一大嚿豬肉嗰啲，所以通常呢一味餸嚟到咧，我都係會先夾一嚿先，試下佢嘅甜味點。咁然後咧夾一嚿，因為咧咁大份量咧唔帶搞到人哋冇得食嘅。通常食到最尾咧，最起碼即係最多夾到4-5嚿嘅啫嚇。試下先，如果好食嘅咧，好快就會清晒嘅。接落嚟都要試埋呢個啦，呢個啲肉都實淨嘅。睇過可以啦嚇，但係咧我唔係太喜歡咧佢嗰種啲細骨啊，好幼嗰啲骨啊。呢個都唔例外啊，都係有好多幼嘅骨嘅。咁但係咧呢個價格並不便宜啊，成碟，但係大家要一嚿咁就算嘅。今日唔係爽嗰啲味，我唔知道冇一可能仲有㗎，仲有菜上嘅炒粉絲啊！呢度嗰啲絲瓜，呢個點解要一個勝瓜？呢個應該係肉丸係嘛？勝瓜嗰個未必係魚蛋嚟㗎嘛。但係總之係攞個意頭，咁啊通常咧呢一種節日嘅聚餐咧，意頭係好緊要。咁啊有譬如話有蝦啊，燒蝦蝦啦，係嘛？又有魚係咪？年年有餘。咁啊又有呢啲金銀滿屋咁樣啊，添丁啊，各種咯。由於張台咧已經全部擺滿㗎，咁個點心咧點辦咧？只能擺喺呢度咯。呢個係千薄生嚟嘅，但係佢好得意嘅，有分鹹甜嘅。咁啊前邊咧呢部分就係應該紅豆嚟嘅，後邊呢部分咧就係啲葱嚟，好似啲蜆肉咁嘅，有分鹹甜。我通常咧呢一個咧，我盡量都唔變，因為已經飽。嗱嘛話仲有個菜啊嘛，呢個係菜心嚟嘅，必有㗎，肯定要有㗎。有啲皮蛋咁啊，上湯菜心，咁啊最後㗎啦啊！通常見到呢味菜咧，就知道所有菜式要上齊，包括點心啊，啱先講嘅點心，冇咗嘅，去咗邊啊？哦，嚟咗，唔係講呢個，講嗰個餐前餐後點心，哦喺呢度遮住咗，咁咯，咁所有已經齊嘅啦。咁喺呢度咧就係今晚所有嘅菜式，睇得幾豐富。影唔到俾大家睇啦，費事啊嚇。其實咧呢張台咧淨係坐咗8個人、9個人嘅啫，唔食歸唔食，再俾大家睇下，裏邊係會有啲應該係燕麥碎，外邊係煎過，因為煎過咧佢會用油啊，唔脆唔好食㗎，所以咧通常我都唔會整你
且咧佢咁嘅做法咧，佢裏邊啲餡咧會一路食一路跌，一路食一路跌。嗱，我唔係好中意呢種感覺咯。與其係咁，不如食呢條菜嗰個啦，冇白心，少少唔酸噶啦，其實呢個已經冇白心。係，我哋成日去市場去得多，就知道，同埋條菜又夠粗，咁就好食啦。仲有啲皮蛋咯。嗱，如果咧有觀眾啊喺美國嗰啲唐人街做過工咧，見到呢個咧應該會笑好耐嘅。佢外邊咧係炸到腍晒嘅，裏邊嗰嚿咧我都唔想知道係咩肉。總之就一塊好大嘅粉漿，但係腍咗嘅，包住一嚿肉喺裏邊咁啦。啊，如果俾嗰啲洋人見到，佢哋會唔會食咧？我就唔會啦。嗱，一食飽咧，啲細路咧又要放緊啲電先得㗎，咁又喺度玩喎，幾開心。佢哋咧童年回憶就喺齊度，哇！跌咗一個又企翻起身繼續跑咯，不過都唔知跑乜，但係開心咯。嗱，老婆堅持話要將呢一碟打包翻屋企食，你食喎，我唔食喎。又嚟到咧最刺激嘅一個時候啦，咁咧就睇下使幾多錢。嗱，呢個9596呢個數咧就係俾餐廳嘅錢嚟嘅。咁左邊嗰度寫緊嗰個咧，呢個係2608咧就買海鮮嘅錢嘅。咁原報就720，9折蝦600蚊，50蚊一斤，多寶魚係總共係使呢個數12203。咁佢哋咧就係啲長輩喺度維係住，咁咧因為係祖輩啊留落嚟嘅錢嚟嘅，所以咧其實後輩係唔使俾錢㗎嚇，比較複雜嘅細節我就不能多講啦。咁啊最緊要咧肯嚟就得㗎啦。嗱，咁啊大家有餐食聚一聚，我覺得咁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佢哋喺度計緊數咯。咁呢度咧仲有得海鮮加工啊！咁啊喺呢度稱咯，喺外邊買咗海鮮之後，我稱咗幾多錢加工費，咁啊加工咪食咯。同埋咧仲有洋人啊！